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煎蠔蛋啊，但係其實主角唔係蠔同埋蛋，係好多人好怕嘅芫茜。先講咗啲蠔仔先，啲蠔仔咧我就洗乾淨咗先啦用鷹粟粉啊，加埋啲油啊，咁洗幾個水啊，咁洗到都好乾淨噶啦。但係洗完好乾淨之後都仲有少少水分嘅，倒咗佢，唔使隔唔使索。咁啊，我之前咪講過嘅，我會用啲大熱水，但係未滾嘅，即係好似我呢啲啦，起咗泡泡，但係唔係滾緊嘅，咁樣洗一洗佢，渌一渌佢。佢啲蠔本身有水分。再加埋呢啲水咧，有八分熱到啦。咁佢啲蠔咧，佢本身咧，你咁樣溝埋佢咧，佢就會縮開少少，縮埋少少啊，唔係縮開少少。咁咧就但係咧又唔會話渌到熟晒。同埋咧你原身你洗得未？洗極都仲係好似啲水好濁啊咁樣噶嘛，唔係洗極都唔乾淨噶嘛。咁所以咧。就我覺得咁樣處理咧都幾乾淨，同埋等間煮嗰陣時咧就已經唔出水噶啦。嗱，即係佢本身有啲水嘛，所以而家啲水唔辣噶啦，即係辣定係，但係可以擠隻手落去嘅，唔會辣死我嘅。咁樣就係咁樣。OK， 可以嗱呢個溫度擺埋一邊浸一浸佢咧，都唔會話越嚟越縮嘅咁樣。咁啊由佢擺一邊等佢浸一陣先。啲芫茜啦。我就買翻嚟，買咗2蚊啫，剪下佢。我覺得咧咁樣用鉸剪剪咧，又唔會話太碎，又唔會話太大條，易啲入口。亂咁剪得㗎啦，唔使搞咁緊張嘅。芫茜咧好有益㗎。佢好抗氧化，咁啊同埋咧啲消炎啊，佢哋話啲人網上啲人話，如果可以嘅話咧，真係食多啲。最緊要你受得啦嚇，唔受得啊唔好揀嚟啦。做人最緊要食啲自己中意食嘅嘢啊嘛，唔好逼自己食到就食。但係我而家咁樣整咧，就係個芫茜味唔係話特別好濃嘅，但係可以食多啲。落1隻蛋，1隻夠噶啦，唔使太多，就落啲鹽嘅啫，落埋喺啲蛋度，夾散隻蛋先啦。跟住咧就同啲芫茜發勻佢，唔係好多嘅啫。你會發覺咧係似乎就只不過係將啲蛋同埋芫茜撈勻佢咁解啫。啱啱好。如果你真係好多芫茜咧，可能要2隻蛋。我1隻蛋咧就啱啱係好似啲芫茜包住咗啲蛋度，就係咁啦。唔使話好勻嘅，即係你大致上撈完去啲芫茜咁樣濕濕地咁就 OK 噶啦。今日咧都係用2結鑊，因為炒蠔仔咧用2結鑊都幾容易少少啊。將啲蠔仔就咁擎咗水，唔使話另外索噶啦，咁就倒落去。我冇落油啊，頭先我已經擎咗水啦，但係佢都仲係有啲水嘅，咁啊煮一煮佢先。如果你發覺煮極都係好多比較多水分咧，你可以印一印側邊好多嗰啲喎，打側佢咯，印一印佢啲水，索咗佢，咁咧你就會好快乾啲啦。落油。唔使太多，跟住落埋啲芫茜蛋，咁樣咧佢就會啲芫茜蛋咧就會黐實咗我啲蠔仔啊！啲主要嘅鹹味咧喺啲蛋度啊嘛，啲蛋落喺啲鹽度，唔係啲鹽落喺啲蛋度，跟住咧你咁樣炒佢咧。就啲蠔仔就啱啱黐到少少蛋，黐住少少芫茜，
大火都唔怕㗎，熟㗎啦啲嘢。多啲油就香啲，少啲油咧就瘦啲，冇咁肥。嗱，你會見到個底度有啲蛋啦，係咪啊？一邊多蛋，一邊少蛋，因為佢嘅主角唔係蛋啊嘛，今日唔係食炒蛋啊。平時你早餐都食咗蛋啊嘛，食飯又食咁多蛋咁樣就好似太多蛋啦咁樣。咁你一隻咁樣做個餸 OK 喎，我覺得。搞掂，上碟，食得㗎啦，開餐。咁就個調味好簡單啦，就淨係落鹽啫，咩都冇㗎啦。咁啊睇下，嗱，有芫茜，有雞蛋，啊睇得唔清楚添。睇下啦，有芫茜，有雞蛋，啲蠔咧就實實正正嘅，唔會話啊腍劈劈啊穿晒爛晒啊咁樣。如果你唔去，我就咁試一嚿先啦。好香芫茜味，辟晒啲蠔嘅腥味㗎啦。我覺得好好，即係如果鹽太單調嘅，我加咗少少茄汁，試下點啊？都幾夾，不過唔係必須，就咁食都已經好好食啦。用魚露可能更夾，不過我冇魚露啊。唔講咁多啦，食啦，唔係凍晒咧，嘥咗個碟餸。